Hello，大家好，今日咧就同大家 unboxing 啱啱買翻嚟呢部 Asus 嘅 VivoBook，咁咧就見佢有減價，咁佢就話減咗400蚊。咁呢部咧就係 Asus 嘅 S5606M， 佢叫 OLED 啦，3200乘2000嗰個 screen 咧可以比一般電腦嘅畫質會好啲啦。咁 CPU 咧就用咗呢個 Intel Core Ultra 5 Solid State 嘅 memory 咧就512GB，咁就 RAM 係16。大家唔好即係當呢個係一個專業嘅介紹，同埋呢個都唔係廣告嘅成分嘅，就係我自己買翻嚟開箱俾大家睇啫。免責聲明先啦，因為只係一個個人分享啦，希望大家唔好當呢個係一個咩推廣啦。盒上高有講關於保險方面咧，大家可以參考呢度啦。咁我就唔方便喺度講啦，因為我唔係屬於保險專業嘅方面，咁就所以大家有乜問題咧，咁呢度有個電話，大家可以打去問一問。我而家準備開箱啦，咁就因為呢個都係早2日買翻嚟啫，所以希望拍低片啦，做個記錄啦。我而家開箱啦，咁首先有個戒刀啦，打開啦。睇咗啲咩入邊先？咁上高又應該冇嘢嘅，睇下先。上高入邊冇嘢嘅，咁就應該入邊嘅配件唔係好多嘅，咁就最主要個電腦啦，個 laptop 咁樣嘅，咁就同佢包住。呢個係防菌防靜電啦，我估係。都係黑色嘅，我哋俾大家睇睇先。咁上高寫咩咧？咁話係 Asus 嘅 VivoBook 啦，咁就我諗會特別強調個芒咧比較好啲啦 ，OLED 啦 No.1， 咁叫做 Lumina OLED。咁呢啲咁 technical 嘅嘢咧，即係大家參考好啦，因為我好難，我唔係呢方面專長，咁就即係照字讀俾大家聽啦。咁光嘅準確性啊 ，Delta E 細過1，咁color accuracy。咁第二樣嘢就 harmful blue light， 係即係對嘅隻眼嘅問題啦，係70% less， 咁就嘅正常嘅 blue light。少過70% 啦，咁就跟住 display protection 有個叫 Asus OLED Care 咁啦，就即係嗰個即係保養啦。最後嗰個咧就話 No.1 OLED 嘅 Lab Best Seller 咁啦。咁就可以將呢個嘢屈上嚟展示啦，即係呢個嘢俾人睇啦。咁我暫時除咗先，咁就打開入邊睇睇先。好啦，咁我好強調佢個畫面咧係比正常16:9係闊啲嘅，好似係我印象中好似係16:10。一陣我再睇一睇個 spec 咧，再同大家講。咁有個防塵嘅冚啦，咁同埋佢有燈嘅，好似有3種顏色嘅，即係佢 keyboard 入邊，同埋佢個屈咧，佢屈到瞓低嘅，老膜佢咁啊，係啦，屈到瞓低，即係如果對面有人同你一齊睇嘅時候咧，展示比較好啲啦。我發覺個邊都幾有嘅 ，OK 嘅。咁我畫像咧呢個鏡頭咧就係、我印象係應該係有1080P 嘅，咁
就亦都可以即係收埋啦，唔好俾人即係如果你唔用嘅時候可以收埋，冇俾人睇到你啦。有3種顏色，即係個 keyboard 可以發光嘅，差唔多16寸啦。先係啦，嗰個磅數都好強調係輕嘅，就1.5個 kg，即係大概3磅3到啦。咁啊，風扇有兩把喺個底嘅，散熱用啦，45W。入邊如果太熱，對個電腦個損耗或者個內容都會有影響。咁就有 AI 啦，有個 key， 有 AI 有個 key， 咁就可能即係佢話幫你嗰個 productivity 嘅 enhancement 啦。咁跟住都係講翻個 backlight 啦，keyboard 有 backlight 啦，咁就叫 RGB。咁有 HDMI 嘅插頭啦，咁側邊有2個 USB 普通 USB 嘅插頭啦。呢邊咧就有個 HDMI 線啦、USB-C 啦。我印象中係呢個比較呢個改良咗係3.2嘅。仲有一個 SD 卡、micro SD 卡插頭同埋嗰個如果你想插線聽咧，即係個聽音樂聽咩都好啦，咁就有個普通嘅耳嘅插，即係耳機嘅插頭。咁同埋佢個 sound system 咧就係Dolby Atmos嘅。咁個同埋呢個 touchpad 咧就比正常大啲嘅，咁就方便你哋有時真係要用到嚟碌嗰啲畫面上嗰啲箭嘴，或者係唔知有冇得畫嘢啦，咁就或者寫字，咁就方便啲啦。咁呢個大概講咗咁多先，咁我睇下仲有冇咩其他嘢入邊先。咁我又教你點樣 set 啦，咁樣 set 個 color 啦，嗰個 keyboard RGB。咁就唔詳細講呢度。咁啊，仲有一個保養卡啦嘅資料啦。佢呢度有12個月保養期嘅。咁啊，有個 user guide 啦，咁可以睇下入邊有啲咩要注意啦，安全啊，或者啲插頭嘅分佈啦。都係講翻我頭先講側邊電腦有啲咩嘅 port 啦。咁啊，有 USB 3.2 Gen 1 port、HDMI output port， 有個 Thunderbolt 4 Power Delivery 嘅 combo port、Micro SD 卡嘅 slot、headphone、headset 同 microphone jack 啦。咁啊，點樣 set up 呢度都會教你啦。咁就我諗都好簡單嘅，只需要點接駁去個電源啊嗰啲。好啦，睇翻第一步就係駁電源啦。咁啊 manual 上都有講啦。不過教你之前咧，我發覺有個指示就話唔好用呢部notebook PC 去做一啲虛擬貨幣嘅即係嘅礦機嘅用途。咁即係因為佢都長期要開住去揾掘礦啦，所謂因為我都唔係好識呢啲嘢嘅。咁就所以叫你唔好用，因為會長期用嘅時候會使用好大量嘅電或者時間咧。咁所以佢就叫你唔好用。咁就下低咧就叫你叉嗰部電腦點樣叉啦。因為叉電口咧就唔係一般嗰啲圓插，咁就見到佢係一個 USB-C 嘅插頭。咁啊教你係用邊個插頭啦，即係個 notebook 上嗰個出口電插。其實係用翻平時個 USB-C 個最尾第一個數上嚟第一個。咁就如果係純用電去運作部電腦咧，就 make sure 你有叉到3個鐘頭啦。咁都係好簡單啫。不過
因為第一次用呢啲插頭咧，咁我就 make sure 係插邊個位。咁其餘都係啲 safety 嘅 notice，教你點樣小心用啦，安全為上啦。咁佢各種標準啦，咁呢啲我唔詳細講啦。即係譬如有 radio frequency 啊呢啲。咁啊，仲有我諗係法文啦。咁啊，加拿大知㗎啦，官方語言有兩種啦，英文同法文。咁啊，係咁多呢度。咁仲有個盒咧，好似有4個盒咁樣嘅，我睇下係咪每個盒都有嘢嘅。第一個係空嘅，我係好似查理木咁空嘅。咁啊，我諗呢度有棘嗰啲位，呢啲咧有棘呢啲位先係有嘢嘅呼吸。有錯喎，又係空嘅喎，冇嘢嘅喎。有冇漏咗俾我啊？依邊先係。呢個係電源插頭啦，相信都唔係好多即係部件喺入邊嘅呢啲。咁啊，有個插喺牆嘅電線，佢分2段啦，或者調3段啦。呢個火牛啦，咁就都係咁樣插落去啦。呢邊就插喺電腦嗰邊。佢電源而家用呢隻 USB-C 嘅頭，就唔係以前嗰啲就咁一個圓圈插落去嗰啲電源，係啦。咁就同以前舊電腦嗰啲唔同啦。即係電腦有一個圓頭咁樣插落。我以前所有電腦都係圓頭嘅，而家用晒呢 USB-C 嘅頭。咁我唔知有咩分別啦。咁一般個意識上啲頭都係一個細圓頭插落。咁呢度冇乜嘢㗎啦，應該係咁多嘢啦，我估計。咁我可以擺低啦，應該冇嘢啦。咁我可以將呢啲擺翻落去先啦。咁如果有問題咧，要成部攞翻去，你都要保留翻呢啲咁嘅配件啦。配件有得退嘅。咁加拿大買嘢就比較好啲嘅，有問題我即刻攞翻去鋪頭換嘅，或者退錢，就唔使話下下要同嗰個保養商聯繫，咁啊有寄去食，咁啊個箱係咁啦。OK。好啦，呢啲就係所有喺箱入邊嘅嘢啦。咁就個別我會即係有相附加落去個條片嗰度。好啦，跟住我就會駁電源啦。咁啊，將呢啲綁住嗰啲嘢咧，我就拆咗先。我而家拋安咗先。佢開始已經有啲藍光嘅燈啦 ，backlight 啫，睇幾快鋪得着先。其實首先我都着過一次㗎啦，不過諗住影咧就 power off 咗再着翻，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原因就耐少少。咁啊，因為等得太耐咧，我都會用快速啲嘅方法。去即係 edit 片嘅時候會較快少少，唔使等咁耐。咁到頭先開始到而家咧，就用咗分半鐘。我停一停機先啦。好啦，着到啦。咁啊，就開始嘅時候就叫你做 set up 啦。咁啊，梗係揀英文啦。我問你係咪喺邊個國家咧？好，加拿大。問你
想唔想加其他嘅 keyboard？ 咁呢度就駁 WiFi 啦。咁我要揾翻我個 password 先。咁啊，首先揀 WiFi， 想 connect 屋企個 WiFi 咧，咁啊要撳個括弧，咁咧就撳幾都撳唔到，就左手邊下低呢個咧。咁原來我揀 set up 嗰時個 keyboard 咧揀咗 Canadian Multilingual 就唔啱嘅，所以撳幾都撳唔到。上網又 check 過，咁後尾就由頭再揀翻 US 咧，咁就冇問題啦。咁而家咧就 connect 到，咁就所以大家即係如果真係有買電腦有呢啲咁嘅情形咧，就一定揀翻 US 啦，咁先用到個固。咁我而家繼續 set up 嗰個電腦，都搞咗成個鐘，唉，後尾而家先開始繼續嗰個 process。咁要 name 呢個 device， 跟住咧 step 咧就 unlock 呢個 Microsoft 入邊嘅 software 啦。咁睇到個 sample 就有 Outlook 啦，其他我就 Cloud 啦，咁其他我就冇用嘅。有咩 Xbox 嗰啲用？就問你咧，想唔想用 Face 嘅即係開機啦？咁跟住要 set 呢個 Microsoft App 用呢個 location。咁啊，問你可唔可以用埋？即係如果部電腦唔見咗或者俾人攞咗，可唔可以用呢個 function 啦？揾翻呢個電腦個位置喺邊度啦？咁咧，咁呢度又問你 send 唔 send 嗰啲，即係你點樣使用個電腦俾個 Microsoft？咁啊，我估應該係揀第二個啦，就冇乜都 send 俾佢啦，即係都係 privacy 嘅問題啦。咁我會或者揀第二個，跟住就問你 share 唔 share 你嗰啲咩 inking 啊 typing 嘅 data available for software improve language recognition。呢個 I guess maybe yes 啦。咁呢個 tailor experience 啊，嗰度話如果 accept 就可以 protect and save application web content。咁 I guess 揀 yes 啦。呢個咧我真係未見過嘅 ，Let's app use advertising ID。咁我都唔知係啲乜嘢添，或者係 guess 揀 no 啦。咁最後咧都就要 register 你嘅 personal information 啦，譬如名啊、email 啊、電話咁。我下低我唔會俾你睇啦，當然。呢度咧就叫你同唔同意 register 你去 keep track 你嘅 warranty 啊 ，create 你嘅 my own access account 啦。咁啊 send 唔 send notification 有咩 plot 關於個 product 嘅 news 啊 service 啊，同埋 subscribe 埋嗰個咩 McAfee 嘅 security software。跟住 customize 你嘅 experience 啊，咁隨得你剔唔剔啦。咁啊，譬如 Microsoft 想收集你哋嘅 data 啦，而家 data 好值錢嘅，咁我要睇一睇啦，逐個揀。呢度咧就話俾唔俾 permission 拎你嗰個 laptop 嚟去你個電話。好啦，咁啊首先 backup 嗰度咧實在太耐，因為我都 backup 埋個SD card 咁啊。咁我要等好耐，咁我 skip 咗 screen 先啦。咁呢度跟住話要用呢個 micro edge， 咁啊你 import， 我俾佢 import 啦。咁啊跟住 come with
free 嘅 Xbox game。因為我冇玩開，我睇睇先。咁我唔知用laptop 壞點啦，因為我冇玩開 game 嘅，咁所以如果係 free 嘅咁咪 game 啦，好蝕底。咦？咁我要俾 credit card 資料喎。睇一睇嗰個 Xbox game 咧，原來頭30日免費啫，之後就要每個月俾20幾蚊。咁我就唔想 claim 啦。咁啊諗住翻轉頭啦，點知佢就去咗呢個 screen 話要 update 個 window。咁仲喺度 download 緊。轉頭我諗我取消咗嗰個 game 啦。有時驚佢唔記得咧，就無謂俾20幾蚊一個月啦。睇嚟佢都好貼身嘅，你要 download 緊 update 個 window 嘅時候咧，佢就話你想唔想玩遊戲啊？咁又試下佢。咁又話 create 緊 folder 啦，睇嚟都唔係太快喎。掃翻 Xbox game 嗰啲嘢出嚟，我都唔知 laptop 點樣玩 Xbox game，又要 connect 呢個咩controller。咁我估唔係用個 laptop 玩啦，係如果你有部 Xbox 咧，就可以嗰度 subscribe 咗有1個月免費啦。因為我都冇嗰部機，所以唔 claim 佢啦。咁啊，似乎之前嗰啲係慢啲，咁啊而家就好似快咗好多啦。佢要 create 啲 folder 啦，或者就耐啲啦，當時。已經去到90% 啦。咁同埋 organize file effortlessly。有幾好玩遊戲嘅。原來佢有3個 step 嘅，咁就第一個 step 啱啱完成。咁啊，你睇下個遊戲點玩咧？滑浪嘅，揀咗人，3個人物俾你揀啦，一個男一個女啦，一個動物，我喺度滑，咁啊撞咧，好似有2個 try 嘅俾你咁咧，咁你用個 mouse pad 咧就喺度 touch pad 應該叫做，咁就去上向下，咁落咧就係俾佢行。咁如果你唔拉得咁低咧，就慢啲或者停。差啲撞，撞啦！哦，跟住有隻八爪魚食咗你。咁而家去到咩？Step 2嘅22%，我諗都要啲時間啦。好啦，溫完一輪咧，我溫緊喎，原來 take a few more minutes， 咁我又要停一停機啦。好啦，終於都 run 完啦，咁啊 set 好晒啲 folder 啦，咁就應該可以正式用啦。咁啊試下啲 video 先，係咪啲畫質真係咁靚？因為 supposed to be 應該係3.2K 嘅，同埋個音響都係比較好啲呢個 model。
咁有個 model 咧就係嗰個 SSD，即係個 solid state 嗰個 drive 咧就1GB嘅，咁都係同一個都係同一個叫 Ultra 5嘅 chips 啦，即係嗰個 processor 啦。咁呢度好似我就冇見有呢個 model。咁而家已經去到 Ultra， 有 Ultra 7啦、Ultra Line 啦，嗰啲好貴嘅。Ultra 咁就可以去到1800蚊加紙。咁我依家咧本來賣咧就係、我諗最初期個價錢啦，當然係舊年嘅 model 嚟嘅呢個 S16 就 Ultra 5 OLED， 咁就原價佢話減咗400啦。如果而家係899未計稅之前，佢話減咗400，咁即係1299啦。原價舊年個價錢，咁都幾好啦個價錢，我覺得都適合。同埋而家都話關稅，所有加拿大美國入口加拿大嘅嘢都可能係貴咗啦。咁因為而家由今日開始已經加關稅啦，咁我遲一步買咧，可能係指嗰啲新 model 啦，因為呢啲都係舊 model， 咁可能個價錢都可以 keep 住，或者甚至做 sale 啦。咁我又唔係追求啲高 model 嘅嘢，咁所以見佢即係叫減得多啦，咁我希望即係買到啦。如果買唔到即係冇貨，咁都冇乜意思啦，係咪？咁我可能已經係推嗰啲已經推高2級嘅 model 啦。咁嗰啲當然係好貴啦，即係比如果你話1800蚊一個即係台灣牌子嘅 laptop 咧，咁我覺得太貴啦。咁可能啲人中意買 Apple 多啲啦，因為如果買 MacBook 咧，即係要去到7800蚊加紙嘅。咁因為仲用開 Windows 啦，咁所以要買翻 Windows 嘅 laptop 啦。咁我始終唔係好慣用 Apple 嗰啲operating system 啦。咁所以同埋啲手機我都係用 Android phone， 咁所以都夾得翻可以行。咁一陣再或者播下啲畫質俾大家睇啊！我求其揾個 4K 嘅片睇俾大家睇一睇。好啦，都冇睇咁多，因為人哋嘅片。咁我近期最新就係呢段片咧，就係溫哥華車展，唔知大家有冇睇啦？我介紹個 laptop 都到此為止啦，咁希望大家鍾意。